有錯，但你不離開。我也要沒有保留，用上生命的記載，全是你愛，沒有更改。我哋倚靠神嘅諗法，呢個諗法咧，唔係喺我哋風平浪靜嘅時候嘅。風平浪靜講呢句説話係好容易嘅。當你讀書好叻嘅時候，講話上帝祝福你好容易嘅。但係當你考試唔合格嘅時候，你仍然去講話上帝祝福你咧，呢個先係堅嘅。所以生命如果你有啲困難，你仍然去講上帝係帶領你，你仍然信靠神咧，呢個先係仍然嗰個力量。作為基督徒，我哋都會跌咗個低谷。你有冇呢一份仍然嘅力量去倚靠神呢？路上遇困惑，亂了方向，提步仍是連續一場。縱然無力再走，一再堅持踏上，多得你獻亮，步伐漸靠近，在你方向，誰知迎面大雪一場，面前迷霧滿天，覆蓋當行路向，多得你照亮，全然感激你軟弱之中一再點亮，下決心未來仍是帶着信心與善良，仍然以愛彰顯神國度為方向，堅守信心會更倔強。得跟你走這窄路旅程，同逾越困難，同越過山嶺，獻出了真誠，亦有着光明，帶着理想一起去長征。珍惜可跟你共衝開困境，風雨也在牽情，讚美的歌聲，同去決